書包，因為個小書包好核突啊！我覺得而家。你揸住佢。爸爸 office 喺呢度。係咪啊 Your office. Your office. 你個 office 喺 Kings Road 啊？咦？係咪1063嗰一年咧已經有呢個 hotel 呢個？唔係啊，呢個係個 road number。係咪個電話號碼？No，呢個係呢條路咧叫 Kings Road 喎。Kings Road 咩？呢個叫 Kings Road。Kings Road 已經咁多年前啦。唔係，佢有個號碼㗎嘛，即係你嗰個 student number 咁樣咯，好似你嘅 student number 咯。嗱，呢個咧就叫1063，呢個咧就1061咁樣樣咯。係啊，好似排隊咁樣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即係好似咁，好似咁樣呢個方法。嗯。誒，我見到咗。啊？我咁樣挨住咧，我已經見到地下㗎啦。嗯。嗰個喎。嗯。